Hello，咁多位你好，又到咗咧過來人嘅時間啦。嗱，呢一個咧節目咧係介紹一啲咧喺我哋 ABC 畢業嘅家長，甚至乎係學生咧翻嚟咧去親身去分享翻佢間學校究竟龍與鳳啊嚇。嗱，我哋咧外邊咧好多家長就話：喂，我好想入呢間學校，我點樣先入到？可唔可以幫我入到呢間學校？我哋成日都係講啦，你依間學校有幾好係唔關你事，最緊要咧係適合你。嗱，今日好開心啦，邀請到一位家長咧，咁啊嚟自我哋黃埔幼稚園嘅分校啦。咁咧小朋友而家已經係2年級㗎啦，讀緊間學校咧，外邊咧通常叫音小嘅，全名咧就叫做國際基督教優質音樂中學暨小學，係一間呢一條龍基督教意味相當濃厚嘅小學嚟嘅。Hello，Carmen 你好。哦，Carmen 你介紹下自己啊？小朋友喺邊度畢業？喺幼稚園邊個分校畢業啦？而家讀緊音小嘅幾年班啊？小朋友 Nathaniel 喺黃埔畢業，而家讀2年班喺音小，係啦。咁樣嗱，音小呢間學校咧就可以叫做全港咧第一間咧係 name 係好重視音樂嘅一間學校嚟嘅。咁一條龍啦，喺鑽石山嘅一間私立學校，男女校，全年學費咧大約63000蚊咁上下啦嚇。嗱咁嗱呢間學校咧好重咧就係一個宗教嘅氣味喺裏邊嘅。咁你話哎呀唔係有啲學校都係天主教，啲學校基督教，佢哋都係可能形式上多啲喎。嗱，音小我可以咁講，我自己都親自阿校長帶我哋參觀啦。哇！入到去你嗰種好好 peaceful 嘅感覺，鳥語花香啦，成間校舍係相當之大嘅。咁啊，如果有好多家長咧interview 過咧，都會知道噶啦。其實佢哋唔淨係單係音樂嘅房彈琴啊嚇，我冇記錯都有20間啊。咁啊嗱，依家好特別嘅，好多咧係真係香港唯一嘅，可以話係唯一嘅音樂啦。唯一咧每個同學仔咧都要學一個樂器嘅喎。Start from 你小一喎，係好得意嘅咁樣。咁我哋不如而家傾下偈啦。我知道呢間好多人咧就係、其實應該可能佢係one of 咧最多人 interview 嘅學校嚟，但係你好少見到佢做 promotion，好少見到佢講呢一樣嘢咧，去會講俾傳媒聽，係一間非常之 low key 嘅學校嚟嘅。因為校長親自同我講，佢 believe 佢話咧，我哋係依靠信仰咧就已經足夠㗎啦。咁啊，哇，好正啊！嗰個感覺。好啦，咁我哋問下阿 Carmen 啦。因為2年前咁啊最好，我最中意訪問一啲咧小二嘅家長。Carmen，你先講下interview 嘅過程，幾多月入紙，幾多月 first 先，幾多月咧係攞到個結果㗎？我記得如果我哋嗰年咧，就好似係2月定3月開始可以報名，跟住總之就大概5月前、4月尾，好似就一定要交。咁我嗰陣時好簡單，就係填表，好似冇 portfolio 嘅，即係填下表咁樣。咁然後佢有定日子嘅，佢一早就定咗幾個日子嘅，咁就好似喺6月尾嗰幾日。咁然後就一 round 嘅啫，就小朋友同家長同步分開課室 in 嘅。咁 final 出result 咧就7月尾，好似係未到8月，係7月尾，佢應該係最早收 offer 嗰間學校嚟嘅。明白嗱，咁好多家長咧可能都會聽過咧，好多朋友都 in 嘅，因為咧音小咧如果冇改嗰個制度啊嚇，係全香港為第一間最早 interview 嘅學校嚟嘅。咁好多家長就覺得係熱身賽啊！哎呀，我 in 咗先，點都好，因為都係40蚊啫嘛，係嘛？咁啊，通常漁翁撒網咁啊 in 咗先，等小朋友 practice 下先。嗱，音小咧好特別嘅，因為佢 in 嘅人仲多啊，我相信係非常之多，冇實質嘅記錄係啦，因為學校唔會公佈噶嘛。咁咧佢哋咧係會分批咧去俾 offer 嘅。第一個 offer 咧應該就係講緊頭先阿 Carmen 咁講啦，7月份啦，咁可能會俾咗 lock。你喺指定時間裏邊，你冇留位費咧，佢就會 remove，然之後再俾下落，一樣循序漸進咁樣做法嘅。所以音小咧，其實佢俾嗰個即係 offer 嘅日子咧係好長嘅，係啦，只需要你繼續等待就得㗎啦。好啦，頭先講過啦，其實一 round 過或者正常一 round 過，同一時間小朋友佢去 interview，家長 interview，我又記得我自己都 interview 啊，小朋友去玩啦，咪我哋叫玩啦，成日都同佢講，記住家長話係好 serious 你 interview 啊，你要點樣唔好同佢講係玩，咁啊好舒服㗎啦。咁啊家長咧就喺另外一間課室係見另外一個，我記得嗰間課室咧係有2組㗎，唔知係咪咧？我仲依稀印象，一間課室咧一組就一個老師，跟住另外一個老師係角落頭咁啊，咁啊好有禮貌啦。所有我相信都係一個基督徒嚟嘅咁樣係啦。咁啊完咗之後咧就會接翻個小朋友，我好記得嗰時我個姐姐都好開心，好開心喎，玩完啦咁樣。我就想問啦，咁多間學校，我知道其實都未必得一個 offer 㗎。可唔可以講下點解最尾會揀音樂小學？我哋本身出嚟，因為一定最早有呢個 offer 先啦，咁你一定要 hold 住啦。
然後其實之後有兩間直資都俾 offer 嘅，我哋 hold 一師一直嘅，跟住我哋係咩原因咧？亦都坦白講地區問題啦，即係因為我哋住嘅地區同學校啦，同埋最尾我哋尊重小朋友嘅，因為我哋問小朋友其實中意邊間學校，佢自己其實我哋冇特別帶小朋友去提早去行嗰間學校啦，都係靠佢 interview 嗰個第一感覺啦。佢自己比較中意音小嘅老師，即係佢感覺上係開心嘅，所以我哋就最尾揀呢間學校。明白，好多謝你，因為我哋冇隔過㗎，其實同 Carmen，你亦都見到咧，你睇翻我哋過來人好多唔同學校嘅分享咧，啲家長都係講小朋友中意，我哋俾翻小朋友去揀，係啦。咁你話有小朋友咁細個點識揀啊？我哋 ABC 好識揀喎，我好相信喎，我哋 ABC 嘅小朋友係好有佢自己嘅立場，同埋佢好有自己嘅分析力嘅。咁我哋要俾信心佢，係啦，俾翻個小朋友去做呢一個決定，因為 coming 嘅6年12年其實係佢嘅，係啦。咁好啦，小朋友入咗學啦，可唔可以講下？入學之後，小朋友個適應啦，快唔快啦？第二咧就係、是、我知道每一個同學仔都必須要揀一個嘅樂器嘅喎，可唔可以講下嗱？先講咗小朋友適應上面 O 唔 OK 啊？我覺得小朋友適應得幾好嘅，因為佢老師其實好同你有好多溝通啦。其實開咗學1個月就會有個 orientation day 啦，然後其實我覺得so far 頭半年，譬如我哋有需要揾老師都會。佢都會好有耐性覆你嘅。其實小朋友用咗半年時間已經好適應小學呢個生活，即係佢好習慣晒所有嘢，佢都冇同幼稚園一樣咯，佢都唔抗拒翻呢間小學。係啊，佢好中意翻學㗎。明白。嗰個我見到有譬如中英數一定係緊局啦，咁有冇其他特別嘅科目？宗教堂係咪會多啲㗎？唔係啊，其實1個禮拜都係一堂叫做聖經咯。但係音樂咧，佢就同真係可能同出邊啲學校唔同嘅，佢會有3個科目啦，一個叫做合唱同樂器啦，一個叫做唔係啊4科添啊，合唱、器樂同演奏係一樣嘅，然後會有一個叫音樂欣賞同埋音樂創作咁。就音樂創作同埋音樂欣賞咧，比較係坐喺課室定真係聽老師講咁樣。咁但係合唱就唱歌啦，教你唱歌啦。器樂就係我哋所講，我哋每人都要學一種樂器咯。明白嗱，可唔可以講多少少音樂嗰方面？我覺得要俾多啲咧，喺呢方面嘅家長好有興趣嘅，即係好有興趣呢方面嘅家長可以了解多啲。就唔係嗱，好多話，哎呀唔係喎，我間學校都有學樂器咯，咩唔同？係咪嗱？其實你要知道咧，1個禮拜有4堂係關於音樂啊嚇。你話嗱，我哋好多家長就好 practical 噶嘛，我哋話你點解唔4堂我都愛嚟操晒長笛啊，操晒 violin 啊咁樣？其實佢哋好想浸入式，佢真係讓你去欣賞音樂嘅，我可唔可以咁講啊，Carmen？可以咁咯，因為咧，其實學校你樂器咧，佢1個禮拜1堂啦，佢唔會話你上3-4堂咁樣。其實佢有一開始有講話幫小朋友培養一個練琴嘅習慣啦，即係佢有教你，譬如學完翻去每一日彈10分鐘、15分鐘，家長陪佢咁樣。咁佢唔係話催逼你日日都要去學琴啊，要加操啊，佢只不過係學完你就翻去練習咯，去靠呢種方式咯，係啦。係一種浸淫式嘅，係啦，你會欣賞一種藝術嘅，所以咧，其實貫徹始終呢間學校就係要 low profile，係啦。你好多人都通常都話你音樂小學最強音樂啦，即刻問咩啊？攞過咩獎項啊？學界排第幾啊？有幾多個攞冠軍啊？阿 Carmen 有講過俾我哋聽喎，佢話原來係 low profile 到咧，係個小朋友攞獎咧，都可能係組會 announcer。但係咧，都係家長中間去傳閱嘅啫，係啦，就唔會話哇好大事去宣揚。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嘅 comment 呢方面？因為我小朋友比較細咧，佢未參加任何樂團或者咩啦。但係因為我哋譬如可能學校有啲家長群咧，有陣時我都會睇到有啲家長話琴日我哋學校有咩團體可能攞咗某啲獎咁樣。我哋會係只不過係家長群知，但係學校好少刻意去公佈或者特登喺個組會度公佈，佢係相對低調。即係可能我自己覺得啦，即係我自己做家長，我覺得學校係純粹只不過培養小朋友一個音樂興趣，佢唔係話我要訓練一個攞獎嘅小朋友出嚟，即係陶冶性情啦，不如咁講，係啦，令到一個小朋友，絕對係，絕對 agree。嗱，咁啊好多家長普遍啊，香港家長都係睇成績啦，但係我亦都相信有好多家長係唔係睇成績嘅，即係你攞到一個獎項，唔代表個小朋友中意琴。
唔代表小朋友中意音樂。佢可能攞到一個我哋 expect 佢攞嘅 target 之後，佢可以我聽過好多斯蘭個樂譜，佢話我以後唔練，我已經獲得你想我攞嘅演奏琴。我哋都聽過呢啲好 sad 嘅 story。咁啊，音樂小學就培養一啲你真心係中意嘅，係啦。咁有咩樂器學可唔可以講下？我小朋友咧就學豎琴嘅，但係豎琴就喺個學費唔包啦。咁但係除豎琴外咧，其實學費係會包小朋友學一種我哋班可能有小朋友學敲擊啦、鋼琴啦、小提琴啦、長笛啦。其實普遍你聽到嘅都有嘅，西樂。中樂咧就唯獨是應該淨係得古箏一樣咯，我知道。明白。但係就算你豎琴去學，都好抵啊！一個月都係多幾百蚊啫喎。係啊係。你喺出邊學豎琴一堂都唔止呢個價錢，咁好特別。同埋我知道豎琴唔係個個有得學啦，佢都係好 limit 嘅喎。其實佢每一個樂器都 limit 嘅，其實佢要抽籤，你入學之前佢會俾你揀2至3個選項咁樣嘅。咁 final 臨開學之前，佢就會話你抽到乜嘢樂器咯，係啦。知道。我想請問呢一個樂器係跟一世啊，定係你可以轉㗎？其實就唔係嘅，佢即係當然你話中途可以轉啦，咁但係老師都鼓勵式嘅，即係話希望你會有恆心啦，即係如果即係你有特別需要，你話我真係需要 drop 呢個樂器學第二種，佢唔係話唔 welcome，但係就佢希望你有恆心啦，佢都可能會了解你有咩原因想轉先嘅，係啦。咁學到某一個程度咧，你亦都可以自費再學多種樂器都得嘅，但係要本身 major 學嗰種樂器，你要去到某一定嘅程度咯。明白，因為我相信即係特別喺學樂器方面啦，個音樂老師我都聽過，就係佢真係要堅持嘅，即係學下梗係想轉啊，好辛苦啊，手指好痛啊咁樣。咁佢話真係要歷練嚟嘅，經歷呢樣嘢。咁當然我唔係玩音樂，我唔清楚，但係我相信好多老師都係咁樣咯，係啦。咁啊好啦，我哋講完一啲音樂啦，好陶冶性情啦，我哋講下校舍好嘛？係啦，因為咧其實成間學校嘅校舍真係我自己去過就覺得哇好舒服咯，好 peaceful 啦。有好多我記得應該係一入到去咧，左手邊有個好大嘅2層高嘅 theatre 嘅，右邊就係咪？係啦，跟住咧右手邊咧就有一個教堂嘅，跟住一路上去就係課室啦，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可唔可以講下學校嗰個設施？係啦，有冇啲咩設施可以你有推介下？其實都係以拿音樂廳就我哋最多如果全校可能有啲，我哋其實每一個禮拜有一堂叫做團契課嘅。其實即係當然佢都會講下聖經啊，介紹下即係復活節講下耶穌啊。但係佢有陣時都可能會有啲活動嘅，咁都會喺嗰度進行嘅。咁小教堂都係進行活動嘅。然後佢會即係我哋講樂器啦，其實我哋嘅樂器咧就真係會有一個叫做我突然間唔記得個名，佢有一個。真係唔記得個名，佢係好似有一大座琴室咁樣，佢入邊有好多細房，就係我哋平時小朋友去學樂器嗰陣時，就每個小朋友係獨立嘅，你唔係同其他人 mix 埋一齊，獨立一個老師對一個同學仔，就入一間樂器房嗰度學樂器咯，係啦。咁佢有個操場啦、小食部。普通學校有嘅嘢都有嘅，係大致上。只不過就大好多，同埋喺音樂上面咧，淨係嗰個音樂室咧，已經分咗好 detail，所以琴室可能都有20個。咁你諗下，佢提供俾你嗰個音樂嘅造詣嘅訓練，其實係有別於其他學校咯。係啦，咁啊講到啦，頭先我問過啦，就話你其實都唔止一個 interview，即係唔止一個喺手啦。咁最尾揀咗小學。可唔可以講下咧？即係我哋幼稚園ABC 幼稚園啦，喺每年嘅K2嘅下學期咧，都會同家長去會面嘅喎，就當一個生涯規劃嘅，係啦，生涯規劃。咁呢個係我哋阿巴年校監啦，同埋咧校長啦，或者係負責嘅老師一齊會同家長嘅嗰個嘅會面對你影響大唔大啊？大嘅，因為有啲學校本身我真係唔識，係巴年校監推薦我嘅，而小朋友亦都真係喺嗰間學校有 offer 嘅，係啦。咁對我本身揀學校嗰個即係排序，我哋都係有改變嘅。咁但係當然我哋最終都係尊重小朋友揀呢一間啦。咁 so far 我覺得巴年校監嗰陣時俾我哋嗰啲 offer，我哋都佢俾，因為排5個啊嘛，我嗰5間我都有報嘅。然後我哋其實係咁嘅，我哋有3個 offer 就係頭3位，其中2位係巴年校監叫我哋去嘅。然後後尾因為小朋友其實亦都好坦白講，因為 interview 係一個好艱辛嘅過程，好漫長。其實去到後尾 interview 去到10月11月，小朋友就問我我幾時先可以完啊？
咁我就覺得啊，其實都有我哋想要嘅 offer 啦，我哋就 stop 晒後邊嗰啲 second in 同 third in，我哋都冇去嘅。咁所以其實 final 已經即係最尾，如果我哋講我哋有嘅 offer 就係頭三志願咯，就係巴黎校監同我哋傾出嚟嗰頭三志願咯。非常之欣賞你，同埋都係其中一個嘅見證啦，就係我哋 ABC 幼稚園咧，每一年咧都97%至到98%嘅同學仔咧係入到首志願嘅。嗱，咁我哋唔係話推介，即係其實每間學校都有佢個好嘅。咁但係譬如係喺我哋學校出嚟嘅，當然係本地學校你可以照樣去申請啦。咁但係當然有我哋好大部分家長就係差期一啲，你知啦，私立國際學校咯。咁我哋咧首志願咧，我哋都係好推介就係試下啦，冇所謂啦，係咪？咁啊嗱，頭先阿 Carmen 講咗一個好好嘅 result，我哋都冇夾過，就係其實我哋唔希望啲同學仔去報太多學校，其實佢哋會好辛苦，同埋咧已經係變咗機械人㗎。咁啊嗱，5間足夠㗎啦，而阿 Carmen 就係講5間裏邊3間1、2、3係中晒嘅，有嗰2間 second in 係冇去嘅啫咁樣。咁其實呢啲係我哋最想要嘅嘢咯，即係。其實家長都好辛苦，係啦，我哋希望讀書係開心快樂嘅，呢個不嬲都係巴黎校監同埋 ABC 嘅理念啦。多謝你幫我哋實踐啦。好啦，咁啊再傾下啦嗱，入獄啦，入到嚟玩音樂啫，好 chill 啫，好開心，冇壓力啫，冇名次啫，但係都要考試默書噶嘛。每一日咧嘅功課大概幾多樣到咧？3至5樣。咁我哋學校係喺最後會有1個鐘頭導修課啦。咁有哥哥姐姐可能會幫手教下小朋友啦。咁so far我小朋友咧係可以喺導修課完成晒功課嘅，翻屋企係好少話要做功課嘅，係啦。哇，咁好好喎！你導修課幾點㗎？幾點開始㗎？2:9到3:9，然後就放學。哦，哥哥姐姐係一啲 senior form 嘅人啦，定係？應該係 senior 㗎，我聽過佢哋話係可能7、8年班咁樣咯，係啦。OK，好，咁啊好好喎。好啦，咁啊即係如果得嘅話，就係做晒功課翻到嚟就可以做佢自己中意做嘅嘢啦。係啦。咁啊，默書一個月有幾多次咧？1個月中英就各1次嘅，會好早喺學期頭就派咗範圍嘅，係啦。咁唔會太難咯，同埋會俾好多時間準備咯。嗰個測驗考試咧，一年幾多次啊？佢係考試就一定係上下學期各有1次啦。咁測驗就比較，我覺得佢話係可能1個學期1次。咁但係我覺得佢哋譬如大概佢哋會教3個 chapter 左右，就會有一個叫 assessment 咁樣咯。咁但係其實應該大概都去到課程一半㗎啦，即係嗰個學期嘅一半，應該都係叫做2測2考咯。我哋嘅話，咁佢個考試測驗係中英數啊，定係其他科目都會 cover 㗎？我哋學校咧就會咁樣嘅，佢有一個真正叫做考試周，就叫做考學科，即係我哋嘅主科係中英數同埋音樂。咁佢哋就會喺呢個考試周裏面咧考中英數、音樂、聖經，係啦呢幾科嘅。咁但係喺考試周前嘅大概半個月咧，就會叫術科考試，就可能生教啊，即係生命教育啦、體育啦嗰啲都會有考試嘅，但係就會喺堂上進行咯。明白。咁啊上到嚟啦，雖然我知道學校好堅持就係冇名次啦嚇。Carmen 又同我講咧，佢話有好多學校都話冇名次㗎啦，但係咧可能佢會頒獎俾1、2、3名啦。1、2、3名已經好好啦。我就啲 friend 嗰啲咧係譬如30個人啦，一班係17之前嗰啲咧係有名次嘅，17之後係冇名次嘅。我諗下都，即係你話有好有唔好。我覺得其實都 depends on 你個小朋友係咪17之內或者係頭3甲咯，係咪？如果你唔係，你又覺得好似怪怪地咁樣。咁但係你話咧就係音樂小學係真係做到完全唔公開名次嘅喎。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呢2年我哋攞成績表，其實成績表上面咧係唔寫分數，係寫 grading 嘅。因為佢讀到2年班啦，3年班我未見過啦，暫時連平均分呢樣嘢我哋都冇出現嘅，冇名次嘅。咁老師即係你唔會知嘅，除非你好刻意去揾其他小朋友去問啦。可能我自己覺得啦，反而會同自己比較咯，即係望住自己小朋友有冇進步就係咁樣咯，即係唔會好刻意話要好有競爭咁樣，係啦，即係總之你見到小朋友上學期同下學期原來有進步嘅就可以咯，係啦。老師見家長成日都係咁同你哋講㗎係嘛？小朋友邊科做咗咁樣係嘛？因為我哋係 grading 啦，其實下學期嗰張成績表會有埋上學期個分喺度嘅，咁老師可能都會話邊科有進步啊咁樣，但係我哋即係我真係家長身份啦。
我覺得我哋學校老師。即係出邊啲人講我哋好關愛啦，係我係作為過來人，我真係覺得佢關愛，因為老師用嘅口吻，佢哋通常好中意用鼓勵啦，即係譬如佢會話鼓勵小朋友交齊功課啊，鼓勵小朋友多啲溫習啊，即係佢會用鼓勵佢而唔會用一定呢個字眼咯。喺我覺得可能對於某一類嘅小朋友咧，因為我小朋友都係比較情緒心思比較細密啦。同埋要多啲關心啦。其實呢一種字眼，小朋友返學係會動力大啲，同埋真係會開心啲嘅，係啦。我覺得好好，一路聽咧。其實 Carmen 第一，我哋 offline 傾偈，我話點解會揀音小嘅？第一句話小朋友中意咯。其實裏邊包含咗有好多 message 㗎，即係有時你可能一兩個 message，但係如果我哋真係再試下代入家長或者 Carmen 嘅角色，其實你會好感動，因為我哋係以小朋友行先，同埋第二樣嘢你好了解個小朋友。係啦，因為就係話啊，你小朋友係一個可能喺情感上好 connect 嘅人嚟嘅，即係佢係需要被愛被關顧咯。More than 我哋需要佢嘅，你要考第一，你要攞咩獎？其實呢個係我哋要，唔係小朋友要咯，係啦。即係我哋其實當一樣嘢發揚光大咧，就係佢要愛上呢樣嘢。小朋友喺一個好舒服嘅地方，放啱一個土壤啊。佢就會發芽，即係我哋希望見到嘅嘢，同埋我都喺 Carmen 身上見到嘅。所以音樂小學一間好多人報嘅學校，但係咧你又好少聽人講，你好少咧聽人哋話攞咗 offer 會讀嘅。但係其實嗰班真係會讀嘅人咧，佢係好知道個孩子係要啲乜咯，係啦。我相信佢哋好多時會講孩子嘅，係好多好少講孩子，係唔係小朋友唔係學生孩子，佢哋會話孩子就好似我嘅孩子一樣咁樣。其實係一件係一件好好有愛嘅事，係啦。咁啊我哋再講下就係啦，頭先講過啦，一條龍啦，係咪100% 上到中學㗎？呢個我真係冇 research，但係研究比較少聽人講留班嘅，係啦，即係比較少聽到人講留班。你問我係咪有一個100%，我真係答唔到你。明白。暫時可能會有同學外闖咯，但係如果你都喺度，即係屬意喺度繼續升，而你唔係話完全冇學習動力嘅，我相信學校都會俾你直升嘅。明白 agree 嘅，係啦。照我所知咧，就都係啦。成績唔好太差，操行去到一個 grade 以上咧，其實都係100% 直升嘅，係啦。咁啊，因為間學校咁大愛，就當然係好接受唔同類型嘅孩子繼續上去啦。咁啊嗱，有一個 topic 咧，好多家長咧，如果你真係未係認識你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啊，而家唔使咁早講啦，但係有好多家長就知呢個係好重要，你決唔決定讀呢間學校就係校車嘅線路啦，係啦。咁啊，因為咧音小咧始終係一個山上面啊，係啦。你話你自己地鐵行上嚟咧行都行唔到嘅，係啦。你搭車咧又複雜嘅，通常都係依賴校車。嗱，校車嘅線路我知道音小咧個網絡係好闊嘅，可唔可以分享下你所知道最遠係去到邊度啊？我自己住青衣係有校車嘅。火炭有同學，火炭上水都聽過嘅，應該元朗都好似係有同學仔住，咁九龍就一定有啦。So far 港島我唔肯定啊嚇，但係九龍新界都應該會有校車嘅，係啦。明白啦，咁啊呢個可以放心啊，因為你知唔知音小啊全間學校有幾多人啊？呢個我揾唔到資料。我淨係因為咧，我哋嗰屆即係2年班咧，而家係有5班嘅，下低小一都係5班嘅，但係我哋上邊咧之前好似係得4班嘅，係啦。咁一班25人左右咯，幾好喎，25人唔錯喎，係啦，都算小班喎，因為而家嗰啲我見到已經上到30幾㗎啦。係咪一位老師啊？2位老師。哦，兩位都係廣東話老師啊，定係另外一位係 native 啊？唔係，我哋暫時我冇見到有 native，都係廣東話老師嘅，係啦。咁佢就會係2個老師牧養，佢哋叫牧養啦，因為佢哋唔用教，佢哋講牧養20幾位小朋友，可能每人10位咁樣，每人10零位咁咯，係啦。明白，咁呢個係家長要值得留意。即係話每一個老師帶10幾位學生咧，其實係好正啊，好正！同你一個老師睇30幾個咧，又有唔同嘅 behaviour，又有唔同嘅 expectation，係爭好遠。咁我覺得係好點對點咯。同埋牧養呢個字亦都令人好感動啦。好多人未必佢哋係一個教徒，牧養嘅意思係當啲小朋友好似羊咩咩咁樣，係啦。咁老師就係一個牧羊人，我哋去照顧佢，咁係一個好 sweet 嘅一件事啦。跟住有樣嘢好緊要啦，啱啱講到就係個關愛啦。好多家長都話，我想揾一間咧唔好咁大壓力，但係亦都有成
名校啦，亦都係一間有信譽嘅學校啦。我望落音樂小學係似嘅，可唔可以講多少少？譬如同學之間啦，你而家成日都話好容易 bully 啊咁樣，家長同家長之間啦，家長同學校之間三種嘅關係係點嘅？同學，我覺得都同學仔都係單純嘅。其實我覺得係個環境影響，即係我唔係話否定啲同學仔一入嚟好曳，但係去收入嚟嘅小朋友啦，到小朋友喺呢個環境成長啦，喺老師牧養底下咧，其實老師即係可能好老土話用愛去教小朋友，但係我呢個係我好深感受，因為你知始終小朋友初入小學一定有好多事發生啦，老師擺好多時間去處理一啲小糾紛，可能佢用一個禮拜時間去搞清楚嗰個小糾紛究竟係咩事。即係我覺得真係即係俾我做父母，我未必咁有心去咁樣做，但係佢哋係真係會咁樣嘅。咁小朋友其實喺老師即係咁樣嘅情況教導情況下咧，其實我覺得普遍都係有愛啲啦，關係好好嘅。咁家長咧，我覺得都唔錯嘅，因為我哋有班，即係當然亦都未必班有，但係我哋有班 group 啦。其實我哋譬如譬如我小朋友同其他小朋友比較熟嗰幾個家長咧，我哋都會成日一齊傾下偈啊，會互相幫助咯。尤其是1、2年班咧，其實可能大家都唔係好知佢個模式啊。交幾多樣功課啊？邊樣要帶啊？咁大家其實個關係都好好嘅，老師關係我自己覺得好好嘅，有問必答嘅老師係你揾佢，佢一定會答你，佢好有耐性嘅。我試過4點幾揾老師，老師唔傾1個鐘，老師都同我傾咯。係啊，即係老師係好有耐性，同埋你有嘢想揾佢，即係可能唔一定係學術上面嘅，可能係一啲情緒上面嘅。老師都會好用心聽你講咯，同埋有陣時，因為我哋會去做義工啦，我哋喺學校見到老師，我哋都會同老師傾偈，老師都好願意同你傾偈嘅，係啦。好好，相當之好。啱啱講緊嘅點解我哋要如果呢間學校咧，其實每間學校我覺得佢都有唔同嘅 selling points 嘅，係啦。咁因為我哋做 marketing 梗係咁樣，用一啲比較點講咧專業啲嘅術語就係話，其實每間學校都有啲特點嘅 selling point 嘅，而 which is 其他學校係比較少有。音小咧係好獨特嘅。第一個 selling point 特點啦，好低調，係啦。第二咧充滿愛嘅。第三咧行音樂。第四咧，其實佢個校園環境，你入到去就會知啊，係啦，哇嗰種鳥語花香啊，你入到去其實你個人好鬆弛，係啦，唔係一入到去一間學校，有啲學校就唔同，入到去戰鬥嘅，戰鬥格㗎啦，叮叮叮叮，跟住咧就喺度好多唔同 announcement 啊。當然啦，呢啲學校唔同係適合唔同學生嘅，有啲學校話有啲學生係佢自己都會戰鬥型，咁咪好好啦，係嘛？咁如果唔係喎，有一啲同學仔佢係中意好似音小呢一種嘅氣氛嘅，家長就中意呢種氣氛嘅。咁我覺得呢啲學校大家係絕對值得喺佢嘅 Open Day 入去睇下，係啦。我哋嗱音小都頭先講過啦，全個香港咧第一間 interview 嘅，好多人都會去。事前咧，我哋好鼓勵家長就係去唔同學校嘅 Open Day，係啦。我話好啊都冇用啊，哎呀你哋專家嚟話好，我話好關你咩事啫？你自己係用家，你一定要自己去嘅先㗎嘛。我自己曾經都試過嘅，一間學校話好好，點正到爆炸，我去完個 Open Day，我唔中意，真係唔中意。咁我就最尾就係因為你去感受完之後，你成個格局都唔啱，咁我就冇去再 interview 呢間學校。所以我哋嗰個宗旨就係3樣嘢，點樣了解一間真正嘅學校好唔好啦？我哋自己 ABC 嘅同事一定要認識呢個校長嘅。OK，校長係一間學校嘅頭，好似父母係小朋友嘅頭。其實你見到個小朋友係點咧，父母係點㗎？你見到個父母係點咧，小朋友咧都係個點嘅。咁我哋會認識校長啦。第二咧會去認識過來人係啦，真係去咗讀嘅，咁我哋就好似今日咁好有幸去訪問Carmen 啊。第三咧，我哋要親身去一次學校 tour 一次嘅，咁我哋就有信心咧去介紹俾我哋 ABC 嘅家長啦。OK，好啦，嗱呢間學校咧一間考 DSE 嘅學校嚟嘅，去到嗰個時候得一個 DSE 考。係。咁我又想問下啦，最後一條問題啦。嗱，我知道，因為我去做呢間學校嘅 tour 嘅時候，去同陳永生博士會面嘅時候咧，其實都已經係好多年前，應該係講緊4年前嘅事。咁我都有聽過，因為好多朋友喺入邊讀啦，特別喺中學啦，覺得佢嗰個嘅學術嘅要求咧，慢慢提升咗啊。你有冇收到呢方面嘅資訊啊？我覺得 OK 嗱，因為我本身係 ABC 讀啦，我覺得喺我哋 ABC 讀出嚟咧，佢係應付到呢2年嘅學術嘅，因為我小朋友
基本上係冇，即係佢嘅外保係唔去功課輔導班，唔去嗰啲，佢係日常我唔需要佢學 extra 嘅嘢，佢係應付到學校嘅嘢嘅。咁我覺得你話佢有冇深度？有啲科目可能佢轉個 syllabus 啦，我唔可以用心嚟講佢，但係可能佢哋都有調整下入邊嗰啲 syllabus，我只可以咁樣講。但係你話中學係咪特別深？我覺得應該係講小朋友嘅讀書氛圍咯，可能雖然可能啲人話啊呢間學校好似好易喎，好易入或者都好似好淺喎，相對其他學校，其實我覺得最主要就係佢哋讀書氛圍幾好嘅，即係我眼見有啲高年班其實都會坐校車啦，因為我小朋友坐校車啦，坐校車都會睇下書啊咁樣，即係我覺得反而。有冇深度我真係唔肯定，我覺得佢有轉一啲 syllabus 嘅，不斷調整嘅。但係就我覺得小朋友本身學校校園嗰個環境令到佢哋都有呢個氛圍，好有興趣讀書咯。非常好。閱讀文化方面咧，呢個好深喎，因為佢每朝早咧早讀時，佢有個叫早讀時間㗎。即係你8:25前返學校咧，喺課室裏面咧，老師係會請啲小朋友各自帶，即係你可以帶或者借啲書翻嚟啦。咁小朋友嗰個時間咧就睇書咯。小朋友同埋佢哋都會即係所有學校都有㗎啦，啲閱讀計劃，小朋友睇得多書㗎，其實。非常之好啊！最後一條問題我唔記得問，普教中嘛，係普教中定係粵教中？粵教中，但係聽小朋友講話課文一定會讀一次普通話先嘅，然後就全部都係用粵語去教。明白，非常之好。嗱，我咧今日問嘅問題咧就係咁多啦。Carmen 有冇啲咩最後一條問題補充？因為你係過來人分享嚟嘅，而你我再講多次嚇，係小朋友其實係好多唔同嘅 offer，差啲係攞晒㗎啦。最尾佢都係揀音樂小學嘅。可唔可以講下音樂小學究竟適合邊類型嘅小朋友同埋家長？我覺得適合，其實小朋友如果係比較真係可能缺乏即係需要大量嘅關愛啦，即係可能心靈上面係需要好多人去關心佢啊。我覺得學校係真係做到呢一點嘅，而同埋真係可能我呢類啦，即係我唔係話要小朋友要好讀書型嘅，即係佢又唔係唔讀書，但係就我唔係話哇你一定要好叻啊，次次100分啊咁樣嘅家長，即係。相對我呢啲可能比較我稱自己懶啦，我覺得都幾好嘅，即係小朋友，起碼你都可以跟住程度去啦，佢又唔會特別好心要你日日翻嚟坐喺度同佢做功課做到11、2點，我未試過呢樣嘢咯，係啦，咁如果小朋友真係好需要關愛啦，佢其實即係宗教咧，唔係話一定要你有宗教先可以入到去嘅，或者唔一定要你話哇識拉啲樂器啊，或者點樣先入去。其實我哋本身都唔係話好有宗教，同埋未學過樂器，我哋都係咁考入去咯。呢樣可能有啲家長就唔需要 concern 話一定要識咩樂器，或者我哋一定要係宗教人士先可以入呢間學校咯。如果你認同佢嘅教育理念，你都可以嘅，因為校長我好記得校長喺第一日講過一句説話，好印象深刻，好感動呢句。佢話一個小朋友，一個父母要關係好好，有愛俾小朋友，小朋友先會可以喺一個有愛嘅環境成長，先會開心。呢樣嘢係我好感動。坦白講，我喺咁多間學校嘅Open Day，我係真係第一次聽到有一個校長教我哋點樣去培育一個小朋友咯。係好感動嘅呢樣嘢，你認同佢教育理念，你哋可以試下呢一間學校。其實你講完都好感動，係咪？即係呢間學校我都係入到去，係我話係起晒雞皮嘅，唔知點解佢哋一唱歌啊，會即係起晒雞皮，都好感動啊咁樣。我諗 Rapa 啦，因為 Carmen 真係好客氣。第一，小朋友喺我哋 ABC，你諗下一個 K3 嘅學生，佢可以 in 3間中3間嘅，係啦。咁而另外嗰2間冇 in 係因為佢已經唔想再俾個小朋友咁辛苦啦咁啊。咁個成績佢哋一定係個 foundation 係打得好好，但係媽媽就係知道孩子佢係一個好要多愛嘅學生，就放喺一個啱嘅地方嗰度。咁而呢間學校就係唔係佢哋唔重視成績，只不過佢就唔想香港嘅家長就係我俾成績你咪會谷咯，係咪？你就開始比較，開始緊張，開始外保，佢唔想要呢一樣嘢，淨係俾同學嚟學音樂、陶冶性情。去閱讀係浸淫式，去學習
佢就係要一個你去學習係同自己比較，唔係同世界。咁我覺得呢一個大愛同埋呢個堅持係難嘅，係啦。咁但係音樂小學佢係堅持到，咁呢個係好值得俾啲掌聲咯，好嘛？咁啊多謝嘉文，希望我哋第時隔多幾年係小朋友同我哋講我哋嘅孩子咧會同我哋講翻啦，大個啲啦嘛，夠膽同我哋講多啲。係啊，音樂小學係點㗎？我而家做咗啲乜啊咁樣。咁我哋會覺得好開心，係我哋 ABC Families 嘅一啲嘅成就咯。好冇？多謝晒你，嘉文。咁我哋下次再見，記住 CLS follow 我哋，好冇？share 多啲俾唔同嘅家長，我哋要多啲正能量喺我哋嘅香港社會裏邊，好冇？多謝晒，下次再見。